入唔到嘅嚇，完全係冇路嘅。不過費事整佢爛啫嘛。驚佢甩皮。耶，係啊！哇！做一個你唔知睇。即刻搣嚟試下，有少少腍喎。食啊，要食。好好味啊！聞唔聞到啊？聞到好香。一定係好酸嘅，開胃啊！點啊？酸到而家係收到呢把嘢嚟嘅。你嗰把幾強勁？呢啲推晒啦嘛，手攞埋啦。可能陽光夠，果咁。咁先落，撳住啦。上咧就掹住啲棵，咁樣啊。隻手一硬咁啊，去得啦。哎呀！有冇嘢嗰度啊？使唔使斬啊？冇啦嚇。OK。好。呢個。呢個係啊，頭先嘅標準都收得嘅。我攞個籃過嚟。係啊。喂，如果你識整嘅就可以得嗱，呢個得。輕嗰啲大個啲就要摘㗎啦，輕嗰啲先唔難啊。哇！居然可以呢個事，咬到即刻食。30-40都有。我擺好啲嘢先嚇。要㗎，雪一雪佢。你咁重嘅。好啦，當睇到啦，自己揾自己喎。有，第一張。有。好。好難得啦。好似面頭。好勉強。好㗎，你揸住。你個標準就得，普通人標準就得。呢度啦，面頭。